你就可以發大啲咯，係嘛？同埋個 motivation 好勁啲咯，會肯做嘢咯。有啲咩最令你吸引嘅？就係你唔係淨係講網購嗰啲嘢，你講外邊仲有其他嘅channel，即係可以 expand 到，譬如即係1-2年之後，如果你成功咧，你可以賣間細公司出去啊，或者 affiliate marketing 或者其他嘢啊嗰啲，咁即係好多個 potential 嘅，係 up to your imagination 就做一個sales empire，例如加埋 drop shipping，例如咪 affiliate marketing。mail ordering business， 你覺得係我哋同其他人唔同㗎？一來就係嗰個100蚊 marketing 嘅贊助啦，保證申請到啦。第二100萬咧就覺得你個品牌好勁咯，即係因為你係會計師審核咯。我有成4個生意我諗過㗎，但係咧就覺得你嗰個品牌排最高位咯。第二個咧。